嗱，好多時咧，男人真係唔係太了解女人嘅。如果真係想提升同另一半嘅關係咧，記得睇到尾啦。嗱，大家有冇聽過啊？聽老婆講會發達啊，或者係老婆係男人嘅運啊等等之類嘅説話啦。嗱，白啲咁講啊，其實男人娶得個老婆翻屋企，每日翻到屋企啊，都係想見到個老婆笑啫嘛，係咪？佢嘅開心其實都等於你哋叉緊電嘅喎。好多時咧，大部分嘅男人咧都會過多嘅道理啦，同埋過度嘅分析啦，而導致到雙方睇法咧係好唔一致嘅。其實女人要嘅嘢真係好簡單，你只要每日都做到關注佢啊，重視佢啊，讚美下佢啊。例如啊，你每日放工翻到嚟俾個擁抱佢啊，出門去之前呢，就或者翻到屋企啦都錫啖佢，間中講下一啲甜言蜜語。當然你經濟許可嘅，間中去買下禮物咧俾佢就錦上添花啦嚇。但係最緊要嘅係俾佢知道你係寵愛佢嘅，你將佢係放喺第一位嘅。嗱，大家諗下，佢原先喺自己嘅家庭有一個好寵愛佢嘅爸爸，佢都離開呢個家庭去嫁俾你，兼生埋小朋友，仲要跟你姓添嘅，你係咪應該比佢嘅爸爸更加寵愛佢呢？因為呢個人係將會陪伴你，無論病啊，甚至到你老啊，其實佢都仲喺你身邊嘅人嚟嘅。只要你諗通呢一點呢，每日就好似一個爸爸咁樣寵愛自己嘅老婆，哪怕一日你輸，佢會陪你東山再起；你贏，佢亦都會陪你君臨天下。所以唔好再同你身邊嘅女人去計較啱與錯啦，好好珍惜啦。